犬齒未出咧，就係因為鈣質吸收唔夠。如果鈣吸收得慢咧，佢嘅成長咧未係一個同一個時段發展咧，就會出現呢個情況。等我睇睇先。嗱，佢嘅牙仔一睇咧就係偏細粒嘅。嗱，呢個細嘅乳齒咧，其實咧個鈣質係差少少。另一方面咧，刷牙刷得少啲喎，刷得唔乖。係啦。第二咧，注意咧係有冇蛀牙嘅情況。如果有蛀牙咧，要盡快矯正，因為咧佢會傷到牙齦嘅。好，俾我睇睇。係啦，嗱 ，OK， 1、2、3、4，咦，點解少咗隻嘅呢度？係喎，呢度4隻都冇。係啦，呢度1、2、3都冇。冇錯，呢隻有，呢度冇咗隻。好，向上。嗱，我同你望清楚啲先。嗱，有兩個可能性嘅，一個咧就係佢唔出嚟，未出嚟。通過咧，嗱，點樣牙齒會長得好或長得唔好咧？係要發燒。發燒少咗1、2次咧，佢唔發得夠咧，佢就會長唔出嚟㗎。因為佢谷牙嘅時候咧，要好多能量先逼到出嚟㗎。我幫你睇，如果冇，淨係喺入邊未出到嚟啊。嗱，佢入邊有紅色㗎，係啦，其實佢係有㗎，佢係一個好細粒嘅 BB 仔。所以如果佢出到嚟咧，嗰隻牙就會褪開，會俾位佢出㗎。等下一次發燒嘅時候咧，你哋要俾佢燒少少，唔好咁快撳熄啲火。燒一燒咧，佢一個嗰個生長嘅速度咧就會開始啟動咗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鈣質吸收未夠，係啦，要同佢補鈣。腸胃好翻咧，個鈣質吸收得好，係啦。咁啊，補鈣咧就可以通過飲奶啦，或者通過食一啲湯水等等咁樣。咁啊，小朋友補鈣咧要注意咧，好容易大便會結宮啊，咁咧一定要小心。